好，各位早晨，咁就會開始啦。嗱，如果睇翻琴日美股嚟講咧，表現咧就係比較個別發展嘅，而指數個方向咧都唔算好明確。個原因就係咧，我哋望翻琴日嚟睇嘅話咧，就美國聯儲局公布咗1月份個會議記錄啦。咁當中亦都暗示翻短期裡面咧，亦都係會係適合加息嘅。咁所以市場現時預期3月嗰陣時候咧，就係會加息。咁要留意翻未來啦。咁啊，即係之後咁一個嘅會議記錄都顯示翻啦。如果之後你話會唔會即係未來數次嘅會議上面會係探討會縮表咧？咁其實市場都開始會係有個叫做諗法喺度啦。咁所以呢度都要留意翻會唔會影響美股之後嘅表現嘅。咁大家其實係要注意翻嘅。嗱，咁如果睇翻琴日嚟講外圍咧，最明顯就係油價反彈啦。咁最主要嘅原因啦，咁啊雖然之前俄羅斯有講到就係話佢撤兵啦，咁但係始終市場唔係好相信啊。咁市場比較擔心就係話，其實現時嚟講一個嘅俄羅斯喺一個烏克蘭裏面咧，咁其實個邊境裏面都有機會作為個部署。咁所以你見得到之前雖然俄羅斯係有個撤兵喺度，咁但係油價就唔算跌得好犀利嘅。咁所以短期裏面咧，油價都係有機會再創一啲嘅高位。咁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啦，短期嘅一啲嘅阻力位就係心理關口100蚊呢啲嘅位置啦。嗱，場外期貨望翻恒指今日預計咧，平開咗有大概升100點左右啦，喺翻24,700、24,800，咁啊個方向唔算好明確嘅，咁所以就大家繼續要望住啦。好，咁啊今日嘅 agenda 咧就喺呢度啦，咁等我 share screen 先。好，咁啊今日嘅 agenda 就喺呢度咯。嗱，今日就會講翻恒指走勢啦，咁亦都會係因為我都之前就 keep 住同大家 update 翻恒指走勢嗰個情況。咁今日就會講下匯豐個業績啦，下個星期二就會係有個業績公佈啦。咁而家就早少少就同大家講下佢個 preview 啦。咁澳門琴日喺下晝嚟講升得比較多嘅，咁會同大家講翻究竟相關嘅消息啦。咁啊同埋現階段嚟講要追嘅，究竟係追啲乜嘢？咁啊同埋喺香港嘅公用股當中啦，究竟邊隻咧？我自己覺得係會係比較心水啲嘅。咁啊，今日就係個 agenda 就喺度啦。好，咁啊指數啦，嗱指數唔差嘅，咁啊維持翻星期二睇法。個原因就係其實佢 keep 住嚟講嗰個走勢咧，都喺翻個保力加通道日線嘅樓上嘅。咁啊同埋我哋望住啦 ，RSI 14 RSI 係55啦，咁50樓上已經係強噶啦。咁同埋 MACD 咧，亦都係有少少快線上升穿慢線嘅。咁三大技術都唔錯啦。咁之前喺星期二都有同大家講過。指數如果失守24,400咧，我就比較擔心啲。咁但係呢幾日咧都叫做咬腰上翻去，咁喺翻24,400。咁同埋頭先都講咗，今日高開咧都係24,700、24,800嘅，咁都係喺一啲心理關口樓上咯。咁所以似乎嗰個嘅表現咧，我哋覺得一個嘅技術上未必話咁差嘅。咁始終星期二有講過就係話一啲嘅叫做憂慮啦，咁就可能係憂慮翻就係香港本地嘅疫情啦，因為疫情嚟講始終比較嚴峻啦。咁究竟之後港府會做啲乜嘢去應對咧？咁大家其實就要留意翻啦。咁會唔會到時令到個指數有啲波動咧？咁大家都係要注意。咁但係喺一個疫情底下，對指數好似影響唔大，但係對個別公司會影響比較大嘅。同樣地啦，本地零售、本地地產，咁之前喺個 Dim Sum Daily 有講過嘅。以前本地地產咧，我哋就會比較擔心就係一啲收租股。咁但係而家我哋相信咧，清一色所有本地地產股份咧，都未必話會係表現咁強勢啦。咁我哋見得到近期嘅一手、二手個交投係比較少啦，一手樓同二手樓。咁最主要嘅原因始終係有個即係社交距離啦，咁啊同埋都有咗限制。咁相信大家睇叫做買樓賣樓個意欲其實都係細咗嘅。咁同埋就見得到近期嚟講都比較多蝕讓啊，或者係真係要減價去出售嘅即係唔係股份係一啲嘅樓啦。咁所以我哋相信未來嘅日子，無論個量又好價嚟講咧，都係會有個下跌嘅。咁所以本地地產無論係收租又好，或者係一啲真係傳統嘅地產發展商都好啦，我哋覺得走勢都係麻麻地，咁大家要注意翻嘅。
嗱，匯豐控股啦，咁啊有個業績 preview 啦，咁下個星期22號咧，咁就會係放榜噶啦。咁睇一睇市場嘅焦點啦，咁啊同埋就係現時嘅 valuation 係點啦。嗱，市場預期佢上年個全年盈利咧，按年係會有倍升喺度嘅。大概咧就升1.2倍，咁所以如果下星期二佢公布，咦佢係原來上升1.4、1.5倍嘅，咁咪好過預期咯。咁樣倒翻轉少於1倍樓下嘅，咁就差過預期。咁1.2，咁啊大家記住1.2倍嘅情況啦。嗱，咁市場除咗關注翻佢一啲嘅收入啊嘅盈利嘅情況咧，嗱收入預計其實平穩嘅，即係冇乜點變嘅，咁反而係嗰個嘅叫做利潤方面就升啦。嗱。咁同埋都會留意翻集團喺兩大方面咧嗰個嘅叫做一啲嘅動作啦。咁第一就係講緊回購啦。嗱，集團如果係睇翻嘅話咧，上年叫做一到季度業績咧，其實佢有講到咧就係會加大回購嘅。咁現時嚟講咧就係$20億。咁市場其實就比較關注集團喺之後會唔會做多啲咧 share buyback，即係呢啲嘅回購嘅速度。咁而家市場亦都有個比較樂觀嘅睇法啦，覺得佢有機會咧就去到$40億嘅2025年。咁啊，所以睇下呢個情況會唔會持續啦。嗱，咁同埋其實就會唔會派發2021年啦，上年嘅第二次股息。如果大家仲記得咧，喺2019年嘅第4次股息咧，其實佢已經係停派發咗啦。2020年其實佢成年咧都係派過1次股息嘅啫，咁就喺末期息啦，每股美金0.15嘅。咁然之後佢喺2021年咧，即係上年啦，佢喺中期其實有派，咁就每股咧就係美金0.07。咁市場就睇下啦，咦佢會唔會慢慢真係恢復翻由2020年派1次，咁究竟2021年會唔會派多1次咧？咁市場會係比較關注究竟佢今次派唔派啦，咁啊同埋派嘅金額多唔多？嗱，咁啊再 recap 多次啦。喺2020年咧，佢個末期息係每股0.15嘅，咁所以如果真係派高過呢個水平咧，市場可能會俾個叫做即係都會幾開心嘅，咁所以都有機會令到個股價咧係有個刺激作用，咁所以就3大嘅叫做指標，大家要望住啦，回購、股息咁同埋盈利方面會唔會按年升超過1.2倍啦？嗱，咁最後就係個 valuations 啦，咁我自己覺得係都 OK 合理嘅，咁個 PE 同個 PB 咧，咁啊呢度有一個數字俾大家參考啦。嗱，咁澳門咧，咁我相信就大家都會係琴日尤其是下晝升得比較多嘅。咁最主要我諗有幾大嘅原因啦。咁澳門嘅確診情況同香港相差好遠啦。香港一日都可以，琴日嚟講都超過4000嘅確診，但係來望翻澳門相關一啲嘅衛生署公佈咧，原來現時嘅病例咧係0嘅。咁所以市場其實都覺得，咦，澳門會唔會短期同內地係有個通關嘅憧憬咧？如果佢之後繼續係0咧，咁其實真係都個憧憬就真係比較大啦。咁同埋市場預期佢嗰個通關嘅憧憬咧，唔係一個中長期嘅，係真係比較短期。咁所以大家要望住。咁琴日亦都除咗呢個嘅消息之外啦，即係啲憧憬之外啦，咁亦都有幾大嘅利好因素嘅。咁第一就係我哋睇翻一啲嘅市場調查啦。咁原來喺新年之後啦，澳門博彩收益咧係有個上升喺度嘅。咁我哋望翻2月以嚟日均每一日嘅平均澳門博彩收益咧係去到3.8億澳門幣。咁1月份係幾多咧？原來1月份係得2億嘅啫。咁所以按月個上升咧係多咗好多嘅。咁市場亦都有講到個原因，就係原來整體嚟講嗰個嘅叫做旅遊嘅訪澳旅客其實係有個上升喺度。咁近期嚟講，亦都有另外嘅因素啦。咁近期就比較多澳門博彩公司就公布業績。咁永利其實都打咗支強心針俾大家嘅。個原因就係佢當琴日公布完業績之後咧，管理層有出嚟講過，咁就係話佢現時嘅營業額啦，原來比起上年嚟講係大增超過1.75倍。咁對於2019年啦，咁嗰陣時都有 Covid 嘅，咁但係啱啱叫做唔係喎，2019其實2019尾先有 Covid 嘅啫，咁然後就2021啦。咁你發覺就
佢比2019年即係差唔多係冇 pre-COVID 之前個 level 咧，原來係跌咗12%，即係已經去到係疫情之前嘅8%啦。咁市場就會覺得哇，其實都幾犀利嘅。咁當然呢度係講緊一個假期嘅期間啦，就唔係講緊平時。咁佢有講到有原因就係每個人原來都願意使咗錢啦。咁啊，同埋就係一啲嘅新客戶嗰個嘅數目亦都有增加到。咁呢個都係一個叫做鼓舞嚟嘅。咁第三，我哋就見得到就係澳門嘅立法會啦，預計個澳門博彩法咁就預計喺今年6月底之前咧，咁亦都會係有個審議喺度啦。咁所以其實有機會預期啦，6月底之前邊間公司係有賭牌咧，咁其實就係叫做更加之清晰。咁呢啲其實始終之前有好多不確定性因素，但係好多都見得到有改善。咁所以澳門嘅股份咧，我哋相信短期嚟講咧，都係有一個嘅上升嘅 catalyst 喺度嘅，咁就同香港就相關嘅零售啊、本地地產就相差好遠啦。咁維持翻之前嘅睇法，如果大家真係嘅中意澳門嘅，我哋都嗰個叫做 top picks 咧，就會擺咗去 Sands China 啦，咁就金沙中國嘅。咁個原因就係過去嚟講跌得比較多，咁啊同埋其實如果賭牌真係嗰個嘅不明確已經係叫做佢拎牌嘅機會係比較大嘅話，相關風險減除咗咧，佢個上升空間會比較多嘅。咁市場其實另外一個嘅 topic 啦，咁就係 ESG 啦。咁市場會覺得，如果澳門博彩公司做 ESG 方面係叫做管理得最好咧，就會係Galaxy Entertainment 嘅。咁啊，真係銀娛27號。咁所以如果澳門短期嚟講要覺得係即係仲係繼續向上咧，咁都係最大嗰兩間啦。咁就係金沙中國同埋銀娛啦。好，咁最後就講埋公用股啦。咁公用股其實就香港嚟講，我就列咗呢幾間公司啦。咁同埋擺埋領展喺度嘅，都係823。咁但係其實大家都好呢度就有個 table 就係講翻佢哋公司啦，例如有中電啦、煤氣啦、電能、長江基建、港鐵同埋領展。咁然後就會寫埋佢哋嘅市盈率啦、股息啦，咁啊同埋要注意嘅事項嘅。嗱，咁如果真係睇翻市盈率同埋股息嚟講嘅話咧，PE 最低嘅咁就係6號啦，電能同埋長江基建，而股息最高嗰兩間公司咧，其實都係電能同長江基建嘅。咁基於喺一個嘅 valuations 底下咧，我哋相信呢兩間公司咧，其實個防守力係比較高。咁同埋要注意啦，另外嗰4間公司，電能、煤氣、港鐵同埋領展咧，其實都有機會咧，就係受累呢個嘅本地疫情嘅，因為始終佢哋本地嘅生意咧個佔比係比較高啊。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如果大家覺得咦加息係嚟緊嘅，咁市場可能會繼續追捧一啲 value stocks 啦，同埋一啲高息嘅股份咧，公用股要揀嘅。雖然就嗰個股價已經上咗去，咁但係如果而家都仲要揀咧，就可能揀翻電能啦，同埋長江基建咧，相對上就係比較好啲啦。因為始終佢哋個 valuations 比同業嚟講為低啦，咁啊同埋始終佢哋海外業務個佔比比較高，現時嚟講佢哋個財務狀況穩健啦，咁亦都比較一個好嘅 credit rating 啦。咁對於海外收購其實比較好嘅，咁同埋海外嘅市場咧，咁啊似乎而家嗰個叫做經濟個穩定性啦，咁同埋個 rebound 咧，應該比起本地嚟講咧，就會係嚟得更快嘅。咁所以無論基本面或者 valuations 都係揀呢兩間公司就會係最恰當啦。好，咁啊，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以上提及嘅公司咧都冇持有嘅，唔該晒。